嗰邊東頭車邊東唔到東唔到。My God！嗱，go go go 用。怎麼變咗你嘅點解？誒！哎，我们是去什么地方？那2个船，還得游過去。这些了。咁真係點啊？大佬，呢個係東湖島啊！My God！出嚟有冇票啊？出嚟啊！個個攞票出嚟啊！
my god！我哋而家嚟到雪球，我哋嚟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東龍島。Yes。呢度咁大風，颱風嚟咗點算啊？喂，你頭先你要跟住我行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度行山嘅地方，我仲有捷足、士多同埋呢個唔知咩嘢野果，應該係芒果。好，我哋繼續行。係，兜呢個成個島就要3個幾鐘，我估唔使2個鐘得㗎啦，我估。因為有呢支竹。咁快嘅，完全唔見晒啲人。哦，到啦。嗨。既来之则安之。对呀。宝贝，你别一直在这里吃辣条。Oh my god！呢度好多人。两位新人参加。干嘛啊？影佢入我嘅影片。干嘛？係啊，環島哦，你哋之前有冇嚟？我有嚟過。哦，所以呢個行幾遠㗎？佢係兩邊都得㗎，唔使擔憂啊。呢度行景點咯，另外嗰邊爬山。誰的墳墓？呢個誰啦？弟弟佢唔係啊，墳墓係呢個碑嚟嘅。應該唔使行。環晒成個島就3個鐘咯。哦，跟住可以呢度行一半，再翻轉頭就得。俾咗1個鐘得啦。哦，咁你哋今日打算行環島定行一半啊？行到咪行到啊，行唔到咪行唔到。下會有個沙灘嘅。哇！唔勉強自己。神奇口袋。我手上平，干嘛？擦！你干嘛呀？你看手上凭空出现一个墨镜，我手上有墨镜，信不信？哇，这里好美呀！拍一个。Oh my god！ 哦。我以前也去过香港。影相。嘛？不有人嘛？打卡啦！
冇嚟。 OK， 影咗相啦，繼續繼續。哇！對面高爾夫球場嚟喎。哦，有人在坐船哎。 Oh my god！ 對面啊，golf 場。影緊啦。OK， 影完。你睇住屈到腳啊！我知啊，插落去屈咗一下你度。屈到㗎，係啊！啊，你真係應該着嗰對鞋咧，睇唔求其啦。右边也不错的，再往前走，发现右边也挺好看的。對面仲有個岩好靚。有人在那里。你看有人在那里。好亂。你看有人在那里。那边好多人啊。係喎。啲。有人在那里。都遠的你前面站着好不好？ Oh my god！ 你去前面站着，我待会给你拍张照。爬山其实是挺好的。这边楼梯要下。爬山其实很好的。爬山可以锻炼体力。哦。喂，没事吧？我先等一下，你先走。侧点身子啊！真係不遠。啊，对，就这样唔。使。快啲走走走走。嗯，係啦。可以了嗎？这个方式对吧？啊，是。好，唔該。我給你拍。哦，你看那有个小房拍一張。走走走走。嗰度係咪俾人遺棄咗嗰個空島啊？我有飞机。係喎，飛機喎。飛雞。你舉到喎。有飞机。啊，你看到哦了好，看到有看到看到个飞机。看到飞机了吧？看到。飞机好高的。是。看着很小，其实很大。啊，再待会，你看这边。至少有几吨吧。直播爬山。好了。对。哇，你看，千万不要走这儿。等会儿啊，再一张。等一下，我也給他拍一張。还不错，这孙悟空是被压在里面了。感觉里面有蚂蚁。好了。好。这里也是。唔係㗎，個地好危險啊！这里乱了一點。我要回去。啊。好了。哎，我还有个东西。你行緊，你唔好睇個電話啦。我冇睇啊。冇睇。Oh my god！呢個好邪。
睇下前面嗰度。Oh my god！岩嗰邊咯，噴水岩，噴水岩。唔使啊，我唔幻想基本上。Oh my god！ 快，行咁快嘅咩？嚇？有分岔路喎。雨水池。哎，梗係呢邊啦，咁啊，噴水岩啊嘛，同埋燈塔嗰陣嗰邊。有嘢食喺度。係喎，呢度都有自家製水泉。太肥仔試到，係咪落翻去嗰度？係。舊晚頭啦。唔係得好咧。碼頭嚟喎，落翻嚟碼頭。喺沙灘。頭先我哋嗰度嚟啊！紅咩？有沙嘅咩？哇！好型啊！佢航拍。
玩晒啊？唔玩。唔玩就繼續行噶咯喎。嗯。有士多咩度？冇開。一樣啊！有一啲人咧，我哋而家喺星星呢度。頭先落去咪呢度咯，沙灘嗰燈塔有燈塔。我哋頭先喺邊啊？燈塔度。我哋頭先喺呢個碼頭咁樣行，嚇！而家嚟呢度咋？唔係，我哋應該頭先係呢個碼頭。呢個係頭先落去沙灘嗰個碼頭。咁我哋依家就喺呢度啦。快喎！快喎！係咪呢個啊？係啊。睇一陣先。我哋陣間再見啦，拜拜。住啊？點解啫？睇下好難唔好搞佢。喂，縮開你隻腳，翻鼻啊！好勁喎！佢唔係單臂，佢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上緊嚟度。跑啦！好靚啊！打你！我打你！回來！不要去了，你看你老是摔跤还不看，赶紧上来，好舒服啊！回來。好靚。哇！好舒服。不要走下去了，不要走下去了。
嗱，人哋講咗話唔好抌啲石頭落去下邊，可能就係玩攀石嗰啲咧，跟住就會掉到人。快上來，同學嚇！喂，你攞住我個電話去打，都交翻條繩先。哦，嗰啲水景啊！嚟睇先啊！係。攞翻背囊啊仔。哦。叫咗你唔好掉。Oh my god！好大咯！屋咗落去點算啊？冇人救到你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就會程。好似沿路發現啲膠係咩？定係爛嘅拖鞋咁樣。哇！唔該下先。不会。啊！
將呢個麥片、呢個竹片俾大海。3、2、1，拜拜。好啦，佢哋走啦。各位，我哋嚟到呢個旅遊景點蛇黑，我哋頭先行咗900幾米，跟住之後個蛇黑就係咁。個石刻就係由現代白色畫室噴出嚟嘅嘢。啊！過去，我哋過去。Extra jump！ 有幾深啊？我幫你影相。哦，冇深，好淺啫。哦！耶！幫咗影相。耶！我呢度好 high， 瞓喺度。Yes。幾 high。我要吊個法拉利上嚟。啊！隻腳好麻啊！我想吊個法拉利上嚟，起唔到身。我哋再 extra 調翻過嚟。你走到本頭10點半班先，我係走到本頭出10點半班先。你得唔3點8。你呢度？我呢個木不如送俾大海啊！得你坐低，你唔要啦咩？係啊。得唔得動翻嚟？耶！影相。好，我就將呢個我獻俾大海喎。點啊？我各位，我而家要將呢個木片、呢個竹獻俾大海。3、2、1，拜拜。好啦，佢哋走啦，翻去。喂，等埋我哋就喺碼頭再見啦。大家歡迎嚟到 Studio， 我哋而家喺度